咧一個禮拜好耐啫嘛，都自己好多小彎計。係啦，你就我對佢。先至有佢啊，嗰日有佢啊，但係佢冇見啊，先係佢拜唔到，我12號再上。個上喺度，我哋翻咗去咗個莊咯，係啊，去咗個莊啊。我睇上高冇擺咯，我睇。哦，好啲，即係近住嗰邊嗰個寫字樓近寫字樓嗰邊嘅，係啊，係近住寫字樓嗰邊啊。如果我哋近新砌嗰個邊啊嘛，嗰個唔記得，但係嗰度佢係跌咗落去嗱，我最低最少都有6寸。打到維園。係啊，跌落6寸，跌6寸，可能跌咗6寸之後咧，咁我哋仲砌嗰個磚做一個角仔，做一個角仔上嚟，攔住水唔好咁間喺個樓嗰個氹度啊嘛，喺個樓嗰氹度就好麻煩啊嘛。咁咧你預嗰度咧要有成10寸或者8寸。咁上下，即係佢嚟咗我砌埋個磚嗰個水，到落到去嗰個你話俾佢聽啊，如果唔係咧就即係索正前